足底筋膜炎咧係同年齡、體重、職業好有密切關係，常見嘅足部疾病。Doctor Wong，上網睇話咧，呢啲，仲有熱敷啦，同埋冰敷，全部都好有效嘅喎。佢哋全部都獨當一面，而且而家集合埋一齊，咁樣醫好未啊？醫一醫你個腦先，好似好啲喎。咁呢堆嘢點算啊？係咪有用㗎？慢慢同你傾。好。Hello， 大家好，我係 Brittany 啊。有啲女士咧，因為工作嘅關係咧，長期要企啦，或者要着高踭鞋，久而久之咧，佢哋起身嘅時候一腳踏落地下咧，個腳踭就會覺得痛，甚至乎咧有被針拮嘅感覺啊。Doctor Wong 啊，我想問咧，呢個情況係咪就係足底筋膜炎啊？十居其九都有機會係嘅。多數嚟講嘅話咧，我哋足底筋膜炎嘅人係第一步朝頭早起身踩落地嘅時候會最痛。行下，可能行多幾步啦，咦會鬆翻少少嘅。但係一行得多少少嘅，咁跟住就會慢慢又痛翻咁樣。大家都知啦，足底筋膜炎咧其實就係足底嘅退化啦，好可能咧就係關年紀事啦。而呢件事咧係冇辦法避免嘅喎。咁真係出現咗嘅話咧，我哋應該要點樣治療咧？一般如果我哋都幾肯定佢係真係一個足底筋膜炎嘅話，唔係骨刺啊，唔係骨折啊，唔係痛風啊，咁其實大部分最簡單自己唔使錢做到嘅咧，都係拉筋。原來嗰個腳嗰度咧，小腿嘅筋腱咧就一路延伸落到腳板底個腳底筋膜嘅。咁所以咧，一系列嘅動作能夠鬆到個小腿同埋腳板底嘅腳底筋膜嘅伸展嘅動作咧，都對足底筋膜係有幫助嘅。咁甚至乎你話痛得犀利嘅喎，我想止痛，一般嚟講嘅話咧，用熱敷放鬆下啲肌肉啊，或者直接用冰敷患處嗰個位置幫佢消炎啊，咁都會有幫助嘅。醫生，我知道你有講過咧，次序都好重要啦。咁成套做落嚟應該係點樣做呢？腳板底嘅筋膜啦，咁其實我頭先有講過，可能係熱敷，可能係冰敷。好多人都會網上面周圍去學，到底，我係熱敷隻腳好定冰敷隻腳好啊？首先要了解到佢嗰個腳底筋膜嗰個發炎嘅成因，原來佢係扁平足導致到個腳底筋膜直得緊要。咁呢個情況底下呢，就腳板底嗰度呢，嗰個壓力會大啲。呢類嘅情況嘅話，好常出現。多數嚟講，我會建議點做呢？成條腿去到小腿嘅位置，揾熱水浸住，加速咗個血液循環先。伸展運動呢，事半功倍。成套嘅嘢呢，就應該就係先做熱敷，再做拉筋，再做按摩，然之後先至冰敷。時間足夠嘅話，就會咁樣做啦。咁拉筋要做啲咩呢？嗱，拉筋嚟講嘅話，我哋好常就會做一啲嘅小腿嘅伸展啦。講緊前後弓步咁樣企，微微坐低去拉嗰個小腿嘅上方同下方嘅肌肉啦。咁另外可以有陣時簡單少少嘅，走埋個牆角邊，踩住個牆角嘅側邊，將個腳尖微微掹起，拉腳板底，拉小腿。咁又或者講緊嘅，如果情況許可嘅，我哋直情係瞓低喺度，揾條毛巾拉起隻腳。再加少少力掹埋個腳尖落嚟，將成個小腿同埋腳板底都做到伸展嘅話呢，咁就會比較理想啲。再唔係我喺公司真係行唔開，想神不知鬼不覺咁樣做嘅，擺個網球、高爾夫球喺地下，靜靜雞除一隻鞋，按啊踩一陣，咁其實呢都係一個好嘅做法嚟嘅。都好明顯喎，成個網球擺喺地下可能睇唔到呢。咁好啦，啱啱你講緊嘅拉筋呢，我哋每一日可以做幾耐或者幾多組先至足夠呢？嗱，如果嗰個人嗰個成因係真係肌肉過分緊張嘅話呢，一般嚟講我就會同佢講，你得閒就做啦，其實冇所謂嘅，你一日起碼同我做2-3次。咁但係如果佢話唔係喎，原來佢係撞擊引起嘅喎，我就會覺得你要確保佢啲肌肉唔好緊張就得啦。咁可能1-2次都已經足夠㗎啦。明白，根據你啱啱講啦，咁我哋最後就加埋個冰敷，係咪啊？係啦。係用冰袋嘅冰敷啊，定係嗰啲退熱貼嘅冰敷都有用嘅咧？嗱，一般嚟講，真係要做到消炎嗰個效果嘅話，我會 prefer 個溫度真係低嘅，退熱貼未必真係好有用啦。咁所以咧，有陣時我就會同啲病人講，咦，你可以雪一樽凍水喺個雪櫃嗰度。
靜靜雞擺喺地下嗰度，跟住踩住佢，咁就已經可以係冰敷啦。又即真係可以擺到冰袋嘅。擺個冰袋嘅話呢，你揾條濕毛巾扭乾佢，跟住然之後呢，包翻住個冰袋擺喺地下度踩住佢。有陣時凍得滯呢，亦都乾呢，咁就會容易敷傷個皮膚。我聽人哋講咧好奇怪嘅，就話着翻高踭鞋會好啲，又係咪真嘅？要留意翻，其實着高踭鞋咧，將嗰個腳踭位提起咗，個腳尖耷低咗咧，其實基本上就係一個收緊小腿嘅動作嚟嘅。我諗有少少誤會，其實好多嘅治療師啊、脊醫啊、骨科醫生啊，佢講緊嘅要有踭咧，係指成個鞋個鞋底比較厚。令到嗰個卸力咧，你踩落去嘅時候冇咁容易踩痛個腳板底。咁大家都知道揀鞋係好緊要啦，咁點樣揀鞋先至啱呢？咁如果你話我已經有腳底筋膜炎啦，一般嚟講嘅話，我會建議人就係去盡量去着波鞋，因為波鞋個卸力會比較好。咁如果你係波鞋嘅話咧，最理想嘅係我會建議綁帶會比較好啲啲，但係闊頭闊身，好舒適嘅，你試過啱嘅，綁完鞋帶之後呢，冇乜空間喐嚟喐去嘅，咁就可以避免到原來隻鞋唔啱嘅大細啊，鬆咗少少啊，或者你今日隻腳水腫多咗啲啊，少咗啲啊。揀鞋固然之重要啦，如果揀完鞋之後，咁鞋墊呢？如果佢本身係有扁平足，而扁平足係佢主要引起腳底筋膜炎嘅成因嘅話呢，一般嚟講我哋都會建議佢做一個度身做嘅矯形鞋墊。話哎呀，我唔現成買個鞋墊翻嚟好有用啊，即刻冇晒啦個腳底筋膜炎。但係亦都有啲人話，哇唔係喎，我着完之後另外嗰隻痛埋喎。咁所以呢，有陣時你要知道，好多時係兩隻腳扁平嘅程度，一隻多啲，一隻少啲。咁所以如果你係真係有腳底筋膜炎嘅話，治療嗰個過程比較上係漫長咗少少，你可以就同個醫生商量下，咦，做一個度身做嘅矯形鞋墊幫唔幫到我啊？咁樣咯。咁另外坊間咧仲有啲腳貼，增加佢嘅血液循環喎。咁呢啲又有冇幫助呢？如果嗰個人本身咧係一個血液循環比較差啦，肌肉比較緊張啦，但係未開始發炎嘅人嘅話咧，其實熱敷咧係一個可以增加血液循環、放鬆少少肌肉嘅一樣嘢嚟嘅。咁所以如果你話啊，我都係肌肉好緊㗎，血液循環平時好差㗎，成日都腳凍㗎，呢類咁嘅情況嘅話咧，如果你用某一啲嘅方便少少嘅熱敷嘅方法咧，我又唔反對嘅。明白。仲有而家坊間咧好興出現咗一樣嘢叫做赤足鞋啊。咁佢哋就話咧模擬翻我哋人類平時赤腳係踩喺地下嘅情況啦。呢一類型嘅嘢咧，又對足底筋膜炎有冇幫助咧？嗱，其實呢個 concept 幾好㗎，而家都會有啲人話，喂，點解而家多咗咁多小朋友有扁平足嘅咧？亦都有啲研究報告會話，懷疑會唔會係小朋友太早着鞋，冇個地板去刺激佢個 development， 令到佢嗰個腳底筋膜根本都做得唔好，個腳弓都做得唔靚，咁所以慢慢就出現咗呢一啲話比較貼地啊，去刺激你腳板底去做一個鍛鍊。咁當然啦，亦都要留意翻，原來本身你有好嚴重嘅扁平足嘅，根本都唔太適合着呢啲鞋嘅，着完會痛嘅。咁當然係另作別論啦。明白，大概咧都知道大家有足底筋膜炎嘅話，應該要點樣去舒緩你哋嘅痛症啦。多謝你啊，Dr. Wong。中意我哋條片嘅話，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健康專家嘅 channel 啊！我哋下次見啦，拜拜。